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你哋嚟到我 VIP Money Talk 嘅頻道。今日咧嚟到呢個咁靚嘅球場咧，其實想同大家講一個好重要嘅 topic， 就係點解啲有錢人咧會中意買保險呢樣嘢啦？因為保險咧對啲有錢人嚟講咧係一個強大嘅咩啊財富管理工具啊嘛，仲有係一個金融嘅瑞士軍刀嚟嘅，唔單止淨係買個保障咁簡單㗎。第一就係終極嘅免稅傳承方法啦。點解買保險咧？就係入邊嘅免稅賠償咧，可以俾到一個相對少量嘅保費啦。但係過身之後，受益人咧可以獲得到呢個巨額而且完全免稅嘅一筆賠償金額。喺加拿大嘅保單現金價值入邊嘅增長同埋呢個身故賠償咧，全部都係免稅嘅。保險咧可以完美咁樣規避呢個遺產嘅認證，因為保險賠償金咧直接可以俾到你指定嘅受益人啊咁樣嘅，繞過晒嗰啲費時失事嘅遺囑啊、認證啊所有嘅過程，仲有可以保護到你嘅私隱嘅，避免資產凍結添，仲有可以解決到呢啲遺產稅嘅嘢啊、清算難題呢啲咁嘅問題。為咗繼承人可以提供巨額嘅免稅現金，用嚟支付一啲可能跟住要俾嘅所有稅項啦。譬如外置其他資產產生嘅稅務，避免被逼低價咁樣要賣走自己核心嘅資產，譬如家族入邊嘅企業啊、房產啊、公司入邊嘅資產啊。第二個最主要嘅要點呢，就係保險可以有呢個高效能嘅咩稅務規劃工具，佢可以免稅啦、延稅咁樣增值啦。因為喺保單入邊嘅現金價值尤其嗰啲有分紅型或者萬能型嘅保單呢，增長嘅時候係可以免稅嘅。長期咁樣複累咁樣積累，好驚人㗎。仲有攞出嚟嘅時候個策略如果用得啱呢，可以實現到呢個免稅嘅現金流添。好多做緊生意嘅老闆呢，都會用啲保險呢嚟做自己嘅避稅神器㗎，可以避免股東萬一去世嘅時候引發啲股權嘅危機啦。又或者係有做嚟用一個關鍵人物嘅保險，公司持有保單嘅話呢，仲可以實現咩？實現呢個稅務優化啦，例如資本紅利賬戶呢個策略。第三個要點呢，就係保險呢可以成為呢個頂級嘅咩資產保護盾牌啊嘛，因為保險可以作為呢個抵禦債權人嘅方法。喺加拿大呢，人壽保險嘅保單如果滿足到一定條件嘅話呢，通常都係受債權人保護嘅，係可以保存資產嘅安全避風港嚟嘅。做呢個安全墊同埋可以分散投資嘅方法啊嘛，提供同市場波動性比較相關性低嘅安全投資資產，分散啲投資組合嘅風險咯。喺我哋生活嘅時候有呢個生前福利，同埋可以利用呢個靈活取用分紅保險嘅現金流。譬如有啲重病嘅保險啦、長期護理嘅保險啦等等呢啲都可以提所需要嘅保障啦。人壽保險入邊嘅現金價值仲可以作為呢個低息貸款嘅抵押品添，提供一啲緊急嘅流動性嘅。啲有錢人中意買保險呢，唔係因為真係佢哋怕風險，而係保險可以幫佢哋放大財富、跨越稅務，仲有保護佢哋資產，仲可以確保佢哋100% 傳承添。少少嘅保費動進免稅巨額嘅傳承，兜過晒所有遺產認證嘅麻煩，保單入邊嘅增值仲可以免稅添。你話喺加拿大仲有啲乜嘢更恰當可以做到呢個方法啦？佢係財富皇冠上面嘅明珠，確保你嘅錢精準、高效能同埋完完整整咁樣傳俾你哋都想傳俾嘅人，咁樣先至係頂級財富智慧啊嘛！如果你都想知道多啲關於呢方面嘅朋友呢，記住聯絡我哋電郵地址同埋聯絡電話，我哋好快可以教識你。